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嚟爱丽丝嘅 channel。咁呢一晚咧就系台风狮子山挂咗八号风球之下嘅晚餐嚟嘅。咁嗰晚咧就出咗去揾嘢食，就揾到嚟呢间咖啡咧，佢有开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呢间咖啡咧应该系有三间分店。虽然地方细细，但系咧我都觉得佢几有特色，而且咧座位都坐得几舒服。我印象中咧呢度嘅价格咧唔算好贵，不过咧我都有一段时间咧冇嚟食嘢啦。坐低睇下个餐牌先，见到有个关闸店限定嘅套餐，咁咧就有个辣字，叫一款嚟试下先。加咗18蚊，套餐嘅饮品咧就拣咗蜂蜜绿茶，咁而个主食咧就拣咗日式樱花虾辣酱意大利面。咁初头咧都谂住会好斋嘅，因为咧我冇加到 menu 上面其中一个 item 咧系有写住其他配料，例如鸡扒啊、一口牛、海鲜等等呢啲。估唔到嚟到咧，成个摆盘都唔错。除咗咧意粉上面有好多细细粒嘅樱花虾之外咧，咁配料上面咧都有啲菇啊、茄子啊、西兰花等等。最意外嘅系有虾啊、鱿鱼，仲以为职员咧系咪搞错咗，帮我咧加咗海鲜配料。另外一个主食咧就叫做芥末汁鸡扒拌大子饭。咁咧呢个就唔系套餐，系我另外散叫嘅。咁睇落咧，鸡扒就唔系话好大块，而带子咧亦都只有一粒，不过咧都几大粒。咁饭咧就有啲泥麦喺度，带子咧煎得都啱啱好，几好食。咁就将啲芥末汁咧倒咗落鸡扒度先。咁呢个汁咧调教得都几好，唔会话有弓鼻嗰啲咁嘅感觉。再配咗啲沙律菜半碟咧，个份量都啱啱好。最后呢个甜品咧就系头先加咗18蚊嗰个套餐里面嘅。咁睇落咧就似泡芙，咁佢里面咧原来系雪糕嚟嘅，都几得意。整体嚟讲咧，我觉得个限定套餐咧都几抵食。如果咩都唔加咧，净系叫个意粉咧就58蚊。食饱饱咧就行去楼级嗰度欣赏下啲 postcard， 咁好多咧都系澳门一啲好靓嘅景色嚟嘅，而且咧呢啲地方咧都系大家好熟悉。咁而且有部分嘅 postcard 佢嘅署名咧都会系好多时喺 Facebook 可以见到佢嘅作品。如果嚟呢度食嘢嘅朋友仔咧，都可以欣赏下呢度嘅 postcard。沿住楼梯咧上到嚟阁楼，咁阁楼层呢度咧地方就比较细，可以自成一阁咧都几好噶。嗌杯咖啡，坐喺度发下梦咁样。咁今集嘅简单分享咧又到呢度啦，多谢大家收睇，记得订阅、赞好同埋分享，揿埋隔篱个钟仔，咁有新片出咧就会第一时间知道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